咁我而家咧食啲嘢，跟住之後咧我就直接踩上去北邊，好似都成個幾鐘車。咁就今日又睇下點啊，尋日就唔係咁理想啦，咁就今日試下。做羅夫買蝦條，跟住掉咗通去買完，我打算食。喲，咁我到啦，架車停咗喺度，又有呢啲牌，啊，唔緊要啦，出去試下拋兩桿，試下先。咗唔係嘛？食ったー。やったー、すげえ。哇！咁我而家就去個馬路嘅一個橋嘅底位，咁就都要頭先冇雨啊嘛，咁我就喺嗰條河嘅上游而家去。Shit, dude, shit. Oh, shit. 唔好嚟啦，攞個蝦肉試下先。有兩條石水魚喺度。哦，fish on, fish on, fish on。哇！哦，可以，呢條可以，咁鬼大條喎，呢條可以。唉，羅夫啊，個蝦肉釣嘅。哇！正啊！呢次係咁易釣啲，冇得空手而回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正！OK， 拜拜。哎呀！
得咗啊！點解嘅？又一條。哇！呢個再大啲喎，哇，正喎！睇啲大條先呢條。呢條。咩魚啊？好似臘咁嘅 bream 啊，係啦 bream。咁高啊，唔死啊！哇！哇！呢條真係大，真係大！哇！呢條真係大喎，喂！黐線嘅呢條，哇！廿五 cm， 25 cm， 夠大份。咁第二日又玩嘢，我覺得呢啲射水已經完翻乜都冇，咁就聽日最後一日，又最後機會要搏埋佢。而家食越南粉平啊，咁啊今日係咁先啦。